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孖住樂潛意識。你好啊，3月頭咧喺我嘅母校都會大學啦，就搞咗個 talk 啊，咁嗰日都好開心嘅，係講解夢㗎，咁有60幾個大學生嚟上堂啦，咁啊好開心 Peggy 都嚟分享下佢個夢啦，咁我哋陣間講下呢個 talk 嘅內容啦，咁可以俾大家都知道下點樣記夢啊，用咩方法去解夢會方便啲、容易啲啊。不過咧我就想講下阿 Peggy 分享咧係好好㗎，咁所以不如你都喺呢度分享下你嗰日講嗰啲嘢啊。好啊，嗰日咧就係分享一個咧對於我嚟講好有意義嘅夢啦。咁我命名佢為輕鬆行爛路嘅。咁呢個夢咧其實都成10年前發㗎啦。咁嗰陣時咧其實學咗解夢一段時間啦。咁嗰時亦都係啱啱開始教解夢嘅。咁嗰個夢咧其實就係喺我嗰時教解夢班就嚟完之前咧嗰時就發嘅。個夢入邊咧咁我就係夢見自己行緊一條好崎嶇嘅路啦。咁一路行咁就一路都避開路上面嘅陷阱同埋破爛嘅地方，但係咧同一時間咧，我就亦都教緊我身邊啲人咧點樣避開嗰啲爛溶溶嘅地方嘅。咁同一時間咧，我亦都感覺到咧，我老公咧係喺後邊咧傍住我，咁我就醒咗啦。咁喺夢入邊咧，其實呢條路咧係爛溶溶啦。咁但係點解佢係爛溶溶咧？其實係因為佢整緊啦、翻新緊啦。咁雖然好爛啦，咁但係咧喺夢入邊咧，我係行得好輕鬆啦，咁係冇停過咁向前行嘅。咁點解呢個夢我會覺得係對我好有意義咧？咁其實嗰陣時嘅我啦，咁當然我嘅人生路啦都係好爛溶溶啊，即係好似好崎嶇不平咁樣。但係佢俾咗一個好大嘅提醒我，就係其實我係有能力，亦都應該要抱住一個心態，就係好輕鬆咁去行。因為的而且確我喺夢入邊，我係可以好輕鬆咁樣行啊嘛。而我亦都可以啦，教人點樣行呢條爛路嘅。咁所以最後我一瞓醒第一時間咧，其實我係命名咗呢個夢係叫做輕鬆行爛路。係啦，其實咧你睇到阿 Peggy 呢個夢咧，其實都好有好靚啊！我哋成日都話咧潛意識其實佢俾嗰啲夢咧，聽落去好似好混亂，或者聽落去好似好奇怪咁樣，但係咧其實佢背後有個靚得好緊要嘅一個設計喺度啦。我哋會假設佢有一個設計啦咁樣。咁佢一開始嗰陣時嗰個 setting 咧就係一條爛路啦，咁一條整緊嘅爛路。其實咧你諗下整緊嘅爛路，如果係一個象徵嚟講咧，其實都係講緊佢嘅人生喺度處理緊一啲嘢啦。咁原本都係要處理㗎啦，或者係原本可能要 update 啦，或者要 upgrade 啦，咁唔知啦。咁佢原本可能崎嶇啲嘅路啦，咁所以就夢裡面一開始就已經話咗俾佢聽，你嗰個狀況係點？喺度修修補補緊咁。係啊係啊，我哋成日都話咧，你個夢咧一開始嗰個 setting 咧都幾緊要嘅，個 setting 已經話咗俾你聽咧，你而家嗰個狀況係點？不過我哋有時唔識睇咧，就係爛路啫嘛，咁關我咩事咧咁樣樣？事實上咧，如果淨係喺個現實層面咧，爛路同埋 Peggy 嘅人生係冇關係嘅。但係如果你當夢係一個預言啦、一個比喻啦，或者係一個故事啦咁樣樣，咁等於你睇套戲，其實套戲唔關你事，你做乜鬼喊啫咁樣樣？係咪先咁？你做咩喊啫？咁梗係有嘢觸動到你，或者同你有關聯。咁呢個關聯咧係一個聯想嚟嘅。夢咧其實都係講一個聯想。如果你聯想到嘅話咧，咁個夢咪有個好大嘅提示，話俾你聽啊！你而家個狀況其實係講緊你可能要修修補補啦，又或者係要重建啦。咁而且咧我都識咗 Peggy 好多年㗎啦嘛，咁樣咁其實佢都好多個夢咧，其實係啲路喺度重建啊，喺度爛啊，或者點點點啊，咁啊嗰啲嘅，好多都係好可愛嘅。咁但係分享唔到咁多俾大家聽啦，咁樣咁只不過就係如果我哋睇到個 setting 係咁，然之後我哋就再睇下個夢嘅發展咯喎。呢個叫起承轉合啦，你可以咁諗，咁樣起嘅時候已經話俾你聽個 setting 係點點點，跟住如果你好多係噩夢嚟嘅咁樣樣咧，應該後面咧就只會越嚟越差嘅啫，個夢越嚟越惡嘅啫。咁但係你見到 Peggy 嗰個夢咧就唔同嘅喎，後面咧係發展得幾好嘅喎，即係可以話俾佢聽一啲嘢。咁你覺得潛意識話咗啲俾你聽一啲乜嘢啊？我第一樣嘢諗，呢樣係我新諗嘅，我會覺得其實我係 on the right track 㗎咯。Yes，係咪？ yes，即係我唔係揾緊路啦。首先第一件事，我係已經行緊嗰條路啦。咁我係 on the right track 啦，係咪？其實我諗我都學識咗一個技巧係點樣行啦，係咪？因為我識得避開啲陷阱啊或者爛嘅地方，咁我唔會再跌落同一個窿度或者跌到相類似嘅嘢咁樣啦。同埋咁我識得行之餘，我仲識得夾後邊後來者，即係我唔知邊個嚟嘅其實。咁總之我就唔知點解，總之我教緊人啦，你咁樣跳過去啦，咁你就唔會跌落去啦咁樣。咁我就識得教人哋，咁咪所以嗰時候同你講嘅時候，你都同我講翻係話一個 calling，因為我頭先都有講啦，呢個夢係我教緊解夢班嘅時候發，咁都係可能 on the right track 之餘，亦都潛意識話俾我聽，我都做緊啱嘅嘢咯。我就係教緊人，咁我嘅工具就係解夢啦，當然，咁我就係點樣用解夢去
去教大家咁樣行，避開啲陷阱，點樣可以跳過啲難嘅地方咁樣。係啊，通常咧啲夢咧唔係好似我哋嗰啲咁樣樣，就係話俾你聽啊，你而家做緊嘅嘢係啱嘅。頭先我話啦，如果係冇做過解夢、冇做過心理治療嘅朋友咧，通常都係發展落去咧都係噩夢嚟嘅。其實咧個夢點解變成噩夢啊？因為噩夢你先會記得啦。然之後咧，其實佢係想 call 你做一啲嘢嘅。好啦，但係我哋而家咧，因為我哋解開夢㗎啦，咁變咗咧好多時候咧個夢咧會轉翻頭就係 confirm 你做緊嘅嘢嘅，confirm 你做緊嘅。點解要 confirm 咧？其實老實講，我哋都淆底嘅，我哋都有疑惑自己嘅，我哋都唔係打不死嘅咁樣樣。尤其頭先你講過啦，你頭先係啱啱開始去解夢啊嘛，咁可能都會有少少懷疑自己啊，或者係咪得㗎？係咪會做落去㗎？係咪可以㗎？咁樣樣都會有咁樣樣嘅諗法。無論你係邊個都會咁諗㗎啦。咁樣樣即係就算係嗰啲大師，我都相信佢哋都會有疑惑。點咧？咁樣係咪真係得咧？當然到佢真係冇疑惑嗰陣時咧，應該係變咗邪教都唔定㗎啦。咁樣樣咁樣，如果唔係你一路喺度做嗰陣時，係咪得嘅咧？係咪真係得嘅咧？咁樣樣咁嘅時候咧，潛意識咧都係會出一啲夢嚟提你咯。咁樣呢個都係幾好㗎。我突然間咧諗起以前你教解夢班咧，啲學生咪交啲夢嚟交功課。我突然間諗起有個學生咧，佢話發夢，佢嗰個就真係噩夢嚟嘅。佢係發夢自己揸車，跟住咧佢行一條大直路，你當高速公路嗰啲咁樣。哦，跌落坑嗰個。係啊，不斷跌落坑，不斷跌落坑，你都記得你。記得啊。總之個坑係時不時就出現，時不時就出現，然後佢係應該係避開咗好多次啦。到最後依家係個坑係好大嘅。係。跟住去到個坑前面，佢就醒咗啦。類似啲咁嘅嘢啦，我唔記得啦。係啦，嗱呢啲咧就係因為佢冇處理個坑，所以變咗咧個坑只會越嚟越，你諗下，你啲嘢延遲，啲嘢越嚟越大嘅啫，只會係咪咁樣樣？佢冇處理到，咁然之後咪喺度個坑咪越嚟越大咯。係，仲要時不時出現啦，越嚟越大。係啊，越嚟越大咯。咁呢啲都係進展中嘅夢，我哋成日都講就係話進展中嘅夢咧都係要解嘅，因為佢其實係提緊你，佢好似 send 緊一個，即係我成日都用呢個比喻嘅，就係要你交稅，第一封信咪就係碌一張綠色嘅稅單咯咁樣樣。但係你唔交，佢就會再升級㗎啦嘛，再升級到紅色，甚至我唔知香港有冇啦。咁樣外國有啲就係唔俾你出境啊咁樣樣，你未交稅，你未交稅唔俾你出境咁樣樣。咁嘅原因係咩咧？就係想你做某啲嘢。咁當然啦，政府想你交稅係你中意，你覺得賺唔賺錢一件事啦。但係我哋嘅潛意識其實就係想我哋去改變一啲嘢，想我哋去面對一啲嘢，好似頭先嗰個大坑咁樣樣，好明顯仲會跌落去嘅。咁好可能係一啲佢一定係驚嘅嘢啦，一定係逃避嘅嘢啦，因為你要 suppose 都係唔會衝入去㗎嘛。咁樣樣，我記得嗰個男士嚟嘅，男士嚟嘅。咁樣咁你竟然記得呢個嘅？係我唔記得佢個名啊，我會記得佢啲夢㗎咁樣樣。咁好可能佢要處理嘅係佢自己嘅情緒啦，佢自己嘅內心。有輕輕同佢解過下㗎。佢自己嘅內心啦，佢有個黑洞啦，好明顯呢個黑洞嚟㗎啦。咁呢啲嗱當然啦，我哋成日話好明顯咧，其實真係唔好意思，我哋習慣咗咁樣講。我可能對於聽眾嚟講啦，對於你哋嚟講咧，邊度有咁多明顯啊？唔係好明顯，但係因為我哋解慣咗，等於方太教你煮餸，乜嘢都係話落少少咁，你又知咩叫落少少咁樣。但係你落慣咗，你就知咩叫落少少啦。咁樣咁解啫。咁啊，對我哋嚟講係好明顯嘅，因為係嗰個黑洞嚟嘅。係啊，因為佢嗰個文字寫你都會 get 到，你真係會好 picture 到前面就好似卡通片咁，前面有個黑色嘅窿，佢就跌落去㗎啦咁樣。係啊，咁樣。如果佢唔處理，咪只會越嚟越變大啦。嗱，呢個咧就係大部分人嘅噩夢都係咁樣樣。咁點解我哋要搞啲 talk 或者係搞呢個孖住落潛意識？其實我就想有啲聽眾有緣嘅話，聽到嘅話，佢可以做少少嘢去改變一啲。唔知有時唔係一定要做啲天大，即係唔係一定話我發咗個夢我就即刻要離開份工啊，離開個老公啊，或者係離開間屋啊，離開屋企啊，唔係一定要咁樣樣。但係做少少嘢咧，嗰個窿就會越嚟越細㗎啦。同埋其實頭先我講嗰個夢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最後通牒咁滯啦個夢，因為我頭先都話佢係依家個夢最後佢就停喺個好大嘅窿面前，係咪？即係其實都已經真係差唔多最後通牒。如果你再唔去處理嘅話咧，你跌硬落去㗎啦。隨時一開波就係個窿嚟㗎啦，隨時你就係咁發夢跌落去嗰啲無止境嘅無底深潭。但係咪真係好大件事要做好多嘢咧？未必係嘅，可能真係要處理下自己嘅情緒啊，面對下自己嘅陰暗面啊，好明顯係黑色㗎嘛，係咪？係面對下自己嘅陰暗面啊，
認識下，唔係一定要改晒嘅。你如果面對咗佢咧，其實你可能同呢啲情緒或者同呢啲陰暗面咧，雖然嗱我哋冇 detail 咁樣去同佢解啦，因為佢冇俾錢我哋啦，咁亦都係我哋都會尊重啲學生講咗幾多，我哋就盡可能講嗰堆嘢就算㗎啦，我哋唔會轉入去太過 detail 嘅，因為私人啦咁樣，未必係佢願意講啦，甚至就算佢願意講，可能佢都唔知係乜嘢嚟㗎啦。咁啊，總之佢面對緊一啲嘢，做緊一啲嘢，做到少少嘅話咧，其實個窿就會漸細。嗱，你睇到 Peggy 嗰個夢咧，唔係等於佢冇窿啦，佢都有縫縫補補，都係呢個窿嗰度窿啦咁樣。但係我哋未必可以移走晒啲窿，但係我哋可以嘅就係話啊，你見到個窿之後，你唔係驚佢，你唔係避開佢，而係你知道哦，我點樣可以唔使再落個窿度。頭先阿 Peggy 講得好好㗎，佢話唔使再重蹈覆轍咁樣去做同樣一件錯嘅決定咯，或者係錯嘅方法咯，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幫到自己手，令到自己唔使一見到咁嘅情況就唔知點做咁咯。同埋我喺分享嘅時候，我都有講啦，其實我係教人點樣行啊嘛，我嘅工具係解夢啦，咁樣就係我點樣有技巧咁樣跳開嗰啲陷阱同爛嘅地方。即係我喺分享嗰陣時，我都有講唔係要你避開佢，跳走咗唔係要你避開，一定唔係㗎啦。但係你就係學識，即係我嘅工具係解夢啦。咁但係你嘅工具，或者你可以諗下你有咩工具，就係讓你可能你睇書，可能係其他你覺得對你有用嘅嘢，就令到你有技巧，唔再咁容易又再跌翻落個窿度，喺度無限 loop 咯，就係。係啊，佢真係無限 loop，因為你頭先都講到佢係成日都發㗎嘛，久唔久就發，真係無限 loop 嚟嘅。咁呢個我覺得係好慘嘅，可能做少少嘢就已經慢慢進步，但係都唔會啦。咁有時睇書的確係好好嘅，同埋咧唔好以為唔理佢，佢會好翻，佢會慢慢會冇嘢。通常都唔會嘅，只會係越嚟越差。有好多時候，如果你嗱當然啦，你理咗佢係咪就係好晒咧？咁 Peggy 條路都唔係容易行啦，我條路都唔係容易行啦。咁但係至少咧，你係有個 control，即係你覺得我對我自己嘅生命負責。我唔係喺度賴緊一個環境，我唔係賴緊一啲童年，我唔係賴緊其他人。你可以負責嘅嘢好少，但係咧都係可以改變命運。我睇住 Peggy 嘅改變命運，我睇住自己嘅改變命運，我睇住我哋啲學生跟住佢嘅夢去行嘅時候咧，我睇見佢哋係改變咗佢個，唔好話咁大話命運啦，改變咗佢生命嘅軌跡啦。咁你一轉咗少少嘅角度，你成個生命就已經唔同啦咁樣樣。咁你嗰日仲講埋你個潛意識好好喎，即刻俾一個係咪叫續集？淨係 conclusion，淨係用咩好咧？用咩字好咧？俾一個小總結啦，現階段可以話啲10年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話潛意識好得意，亦都係好特別，就係佢會喺適當嘅時候俾一個適當嘅夢你啦。咁亦都我咧呢啲咁嘅情況咧係好常出現嘅，就係去到某個時間點咧，佢就會俾翻個夢你，真係當係一個 check point 又好，小總結又好，俾你知道依家嘅情況係點。confirmation 都係啊，有時係啊，有啲 confirmation 俾你。所以得意係乜嘢咧？就係當我準備緊呢一個分享嘅時候咧，其實咁我就諗緊呢個內容嘅時候咧，咁前一日咧，咁我就發咗個新嘅夢啦。咁瞓醒之後咧，我同 Kitty 講就話：喂，續集嚟嘅喎，根本係一個俾我睇到我由輕鬆行懶路10年之後嘅我，究竟我嘅轉變係點樣咧？我究竟行咗幾遠咧？咁樣我發夢咧，我就係喺夢入邊咧，我係揸住個寶馬喺度飛嚟飛去啦，去到一啲又窄又曲折嘅山路，你就想象好似喺美國大峽谷咁啲路咧，其實係啲石罅嚟嘅，咁過到架車咁樣啦嚇，類似咁咧。我突然間就諗起咧，我架車咧係其實可以跳過去嘅。咁我跳過嘅方法係做咩咧？就係我係撳我軚盤中間嗰個寶馬嗰個掣咧，一撳咧，咁我就會可以一嘢咧就跳過咗呢啲難行嘅路㗎啦。咁我喺夢入邊知道呢樣嘢，咁我梗係即刻撳嗰個掣啦。咁我即係一嘢咁啊飛咗去對面咁樣啦。咁然後就繼續我個路程啦。咁喺夢入邊咧，我係覺得好開心嘅，因為咧我覺得咧我終於咧唔使咁傻豬咧夾硬咁行過去，咁我就醒咗啦。係啊，話呢個夢簡直係一個都唔係小總結咁簡單，簡直係一個成績表。其實咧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啊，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個成績表嘅。咁啊，你同潛意識嘅相處咧都係有一個成績表。咁呢個夢咧就係一個成績表，就係話俾你聽呢10年咧，其實你爛路難行嘅路依然喺度嘅。係啊，不過咧進階就辦。哇！你知唔知大峽谷幾偉大先得㗎？我搭直升機突行到去大峽谷，一見到嗰一個幕嗰陣時，我係覺得靚到我係即刻飆眼淚嘅，感動到係喊。好靚，我睇相我都覺得好靚。係啊，我好少會咁樣一見到嗰個 view 咧係喊，原來真係會咁樣嘅。咁所以佢已經係從頭先嗰啲爛路，而家變成咁宏偉嘅大峽谷，然之後仲可以跳過去喎。我記得我嗰日講 talk 嗰陣時，我就話，因為而家啲車好犀利㗎嘛，識
識得自動泊車啊，又識得自動行啊咁樣，遲早啲車可能識飛㗎咁啊。如果寶馬聽住啊，如果寶馬將來咧發明咗一架飛嘅車咧，記得要俾阿 Peggy 呢個嘅創意費啊，或者係 patent 啊，咁因為由佢發明嘅。佢咁樣跳過去啲下咧，當然啦嗱，你記住佢頭先咧留心 Peggy 咧係用10年嘅，即係你唔好諗住我今日解咗個夢咯，聽日就跳過去咯咁樣，咁係應該係錯嘅，係冇可能，係冇可能嘅，因為你要處理嘅係一啲你以前冇處理嘅嘢，包括你頭先我話呢個情緒啊，你個需要，你嗰啲黑洞啊，嗰啲咁嘅嘢。黑洞係咩咧？其實就係嗰啲可以話係啲苛索啦，或者係有啲你細個缺乏嘅嘢，你而家好想要，但係你要唔翻，即係你細個可能想要我阿媽讚你嘅啫，但阿媽唔讚你嘅，咁到你大個嗰陣時咧係咁喪做嘢啊，喪揾成就啊咁樣，係喪嘅嗰隻喪揾啊咁樣，但係都好似滿足唔到嗰個咧，我就稱之為黑洞，因為俾幾多你身邊嘅朋友係啦，你身邊嘅朋友俾幾多你就算工作上俾幾多你都填唔到嗰個窿，咁係要處理嗰個窿啊！你處理咗咧，先至會有 Peggy 呢一種進化夢啊，係咪可唔可以叫進化？係啊，因為好開心啊！其實我真係瞓醒嗰下係，直情係覺得好感動啊！係啊，我聽到我都飆眼淚啊！你知唔知啊？係啊，眼滾動嗰隻，真係冇覺得終於真係唔使咁傻豬夾硬去行。即係當然啦，我輕鬆行路嗰個夢我都唔係夾硬去行，但係以前係會夾硬逼自己做一啲嘢，但係而家直情係唔會諗夾硬去做一啲乜嘢，總之要用最輕鬆嘅方法就跳過去就算。初我叫你唔好再搞咧，你都覺得好難咁樣。當然啦，我哋嗰個承繼落嚟嘅學習啊，都係話有缺點嗰啲就要克服佢啊，處理佢啊。咁但係因為我自己發現，咦嗰啲缺點其實喺個花園度有一嚿屎，其實有個咁大嘅花園，其實係冇嘢嘅喎，咁樣唔使喺度搞嗰嚿屎嘅喎，咁樣咁會自然分解。係啊，佢自然分解，同埋變咗肥料嘅咯喎，咁樣。但係要人哋唔搞又好似好難咁樣，但係你個夢反而就提醒你你其實可以就咁跳過去，就已經係又可以行翻你頭先話你想行嘅路，係繼續我嘅路程。係啊，繼續你嘅路程。其實呢句都好靚嘅，繼續你嘅路程。因為我寫嘅時候我都覺得好靚嘅呢句，係啊，繼續你嘅路程。因為真係每個人都行佢自己嘅路㗎啦，咁只不過你點行法。咁嗰個潛意識係俾一個 road trip 你啊。係，同埋對於我嚟講，跳過去即係 skip 咗去，以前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 option 嚟嘅，真係。即係我係啦，你哋如果即係集集都有聽，你哋一定好清楚，就係我係會做㗎嘛，乜嘢都會做㗎嘛。咁要我 skip 係真係從來都唔係一個選項，但係即係依家潛意識話俾我知，我係可以選擇，我都可以繼續攝啲罅㗎。咁但係我依家我就係會選擇 skip 咯。而且咧，就算佢唔 skip 啦，佢都係行緊大峽谷㗎，靚到爆㗎，係宏偉到爆㗎，應該就唔再係嗰啲以前嘅爛路。即係話其實佢選 A 選 B 都係一個好嘅嘢。咁但係我想講咧，就有時我都明白嘅。我哋兩個咧已經係解夢解咗10幾20年嘅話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啲夢咧就同普羅大眾嗰啲係唔同。我基本上咧，我啲幾廿年係冇發過噩夢㗎啦，係冇噩夢㗎啦。因為咁點啊？咁樣有冇其他夢？梗係有啦。咁樣但係嗰啲夢咧係比較深㗎啦。咁而且咧你嘅潛意識係追蹤住你嘅改變㗎嘛。大部分人唔改變嘅時候，咁你個潛意識咪唯有只係越嚟越升級，越嚟越多噩夢咯咁樣樣。但係我哋如果有處理到，有做到，咁唔係下下都要改變嘅。有啲係你要 acknowledge 佢你知道原來係咁嘅，咁樣原來我係懶散嘅，原來我係咁衰格嘅咁樣樣。反而你認咗自己係衰格啦，認咗自己係懶散啦，咁唔等於你會本撇嘅。你只係知道呢個都係我，然之後我都要愛埋呢一撇嘅我咁樣樣。咁嘅時候咧，其實係舒服咗嘅。你個潛意識亦都會放過咗你嘅，係啊，放過咗你，因為好多條路㗎，唔使下下去搞缺點嘅，反而係搞下啲優點，種下其他花，唔使成日望住篤屎喺度隨便巴閉嘅咁樣樣。咁但係種下其他花，我成日都話㗎啦，你搞大咗你嘅花園，咁劈屎就唔係嘢嚟㗎。當然啦，劈屎其實係一個比喻嚟嘅，你翻去唔使留低劈屎嘅。而且咧屎咧，我哋會形容係我哋啲過去嚟嘅，係我哋啲歷史啊，舊屎，係啊，都係諧音啊。講到諧音咧，係
係咪諧音嚟啊嘛？係啊，係啊咁嗰日好似有個同學唔知佢有冇聽到啦，如果你聽到嘅話咧，就恭喜佢啦，咁就可以聽埋我哋嘅後續解釋。後續係啦，我哋嘅後續啦咁樣樣。講 talk 最開心嘅地方咧，就講 talk 好開心啦。係但係講 talk 之後嗰啲同學仔咧，問嘅嘢嘅時候咧，都幾精彩嘅。今次嗰個真係好犀利啊，好爆！等你講下先。咁嗰日完咗個 talk 啦，咁梗係好多人走埋嚟揾啊 Kenny 問嘢啦，係咪？咁其中一個同學仔其實佢喺 Q&A 時段咧，佢都有問過我哋嘢㗎啦。你聽得出咧，佢應該係有個夢好困擾嘅。咁到最後佢都真係行埋嚟啦。咁我哋都好欣賞佢嘅鼓起勇氣行埋嚟問。我啊當然將個波梗係交俾 Maggie 啦。但係呢個時候 Kenny 梗係繼續俾其他人簇擁住咁就行開咗啦。呢啲係佢都拿手好戲嚟嘅。咁 Kenny 都有聽少少嘅，其實咁呢個同學仔咧，其實佢個夢其實好簡單嘅啫，係一個重重複複嘅夢嚟嘅。大致上嘅內容就係咧，夢見咧有隻大猩猩喺後邊咧追住佢。咁佢身處嘅環境咧就係一個森林同城市嘅交界。咁每一次都係有隻大猩猩喺後邊追住佢啦，跟住佢好驚啦，跟住就逃走啦，逃走跟住咁就醒咗啦。個夢大致上係咁樣。解夢第一時間就最中意問聯想噶嘛，咁我哋就梗係第一時間問下佢咁大猩猩你有咩聯想啊咁樣啦。咁呢嗰位同學仔就答咯，大猩猩啊，我嘅聯想就係一隻好大隻嘅動物咯咁樣。仲話好驚嘛？係啦，令到我好驚嘅一隻動物咯咁樣，好大隻嘅咁樣。咁跟住我話仲有冇啊？咁佢又話冇啦咁樣。咁下一個問題咁我咁好自然就問佢啦。咁佢話好驚嘛，咁我哋就問佢，咁你驚咩啊？我本來我嘅原意係問嗰隻猩猩令到你驚啲乜嘢嘅。嗰下 moment 都好特別嘅，就係佢個樣即刻變一變啦，會有若有所思嘅微笑，佢就自己細細聲講咗句好問題。咁跟住之後，其實當下佢冇答我。咁跟住我話咁有冇其他聯想啊？咁佢就話冇啦咁樣。咁隔咗陣我就問佢，咁而家嘅你驚啲乜嘢咧？咁樣咁佢初初就答我，第一個驚嘅就係我驚我冇朋友啦。第二咧就係令到我哋覺得好震撼嘅就係佢第二個答案咧就係我驚人緣咯。跟住我都即刻打咗個冷震，望一望佢，我驚我聽錯嘢啦。人緣？佢話係啊，人緣人際關係人嘅緣分嘅人緣咯。跟住就即刻成個故事出咗嚟啦。飆冷汗啦！我而家聽到但係點解我哋突然間頭先講開諧音，我哋突然間就想分享呢個夢就係咁解，因為我哋覺得好震撼嘅位就係人緣係咩啊？人緣咪就係嗰個星星咯，係咯。咁就係當然啦，你可以話星星同人緣兩樣嘢嚟喎，但係同一系列嚟嘅喎，係同一系列嚟嘅喎，只不過係唔同階段嘅進化或者係唔同種啦。但係總係大家睇幅畫睇嗰啲進化嗰幾隻嘢都係關事㗎嘛。係啊，咁跟住即刻幫呢位同學仔解啦。我記得我都係幫佢即係解一啲嘢啦。咁最後我都係拋低一個問題俾佢，就係咁究竟人際關係裡面啦，令你驚啲乜嘢咧？有啲咩係令到你咁恐懼嘅咧？呢個咁佢重重複複發啊嘛。咁即係有呢個範疇呢一個部分，佢係有啲嘢未處理啦，未解決啦。咁所以就請佢翻去諗下啦。咁如果聽緊嘅你，我希望呢位同學仔你有啲新嘅諗法咯。係嗱，因為咧我第一下聽嗰陣時咧，我已經係覺得哇，係咁靚嘅一個夢，人緣喎，直情係黑猩猩嚟嘅喎。咁啊，當然啦，你唔好即刻嗰啲科學家上身啊，就遺傳學家上身啊，咁樣唔係嘅，兩個條 DNA 唔同嘅我都知，係啊，但係我哋喺個 common sense 嚟講，而且佢係一個妹妹，咁都係應該大學生都係一個大學生，都係以 common sense 嚟去解嘅時候咧，人緣就同嗰個星星咧就係同一個系列。咁又再加上咧嗱，呢啲係冇跟住同佢哋解嘅，因為當時有好多人排緊隊等緊，咁講咗佢幾句就要走㗎啦，下一個㗎啦咁樣樣。咁啊，佢係喺呢個嘅森林同埋城市嘅交界，其實咧就係邊緣啦，類似邊緣我都聽到係交界嘅，即係總之有個交接位嘅，係個交接位。其實都係同佢而家面對緊個狀況。我頭先講啦，夢個 setting 都好緊要㗎嘛。佢個 setting 就係佢喺森林同埋，即係喺原始啲嘅同呢個嘅進化，即係社會化啲嘅交界。咁我估佢個樣都話俾我，佢個樣都似嗰啲 Year 3啊、Year 4啊嗰啲咁嘅同學，應該都就嚟係畢業。咁一畢業，同佢個夢我都係咁樣估嘅。我都估係啊，我都估係應該係就嚟畢業，佢要面對緊嘅就係要出去做嘢。咁咪就係佢而家活喺一個森林嘅狀態，即係比較上係熟悉啲，係啦，熟悉啲啦，自由啲啦咁樣樣。然之後咧係進入一個社會嘅狀態。咁進入社會嘅狀態裏面，佢就會覺得自己嗰個人際關係冇咁好，而冇咁好。其實講真啦，講白咗，其實係好容易嘅啫，你可以學㗎嘛。人際關係，哇！你要學嘅話，大把書吧，咁唔使錢都有大把嘢。但係佢又好似冇去做
呢樣嘢，所以就重重複複佢個潛意識就去提佢，你去提升呢個人際關係啦。但係假設嗱，我哋唔識佢㗎，但係假設如果佢其實嘅人際關係唔差嘅喎，咁就要開始諗下，開始了解下究竟佢嘅 expectation 係乜嘢為之好啦，咁樣樣。但係從個夢睇落去咧就唔似呢一 part 嘅，就似係佢係本身可能個社交圈或者佢身邊唔係真係好多朋友，又或者佢真係喺朋友圈裏面可能真係遇到啲困難，或者真係可能同身邊嘅朋友可能格格不入啊，或者真係佢嗰種模式同其他朋友嗰種模式就真係有啲唔同，因為個夢嘅 setting 都有講嘛，即係森林同埋城市化，即係唔係話佢好落後，我哋唔係講緊呢啲，但係可能真係個諗法上啊，或者真係社交技巧方面係啦，佢可能真係 primitive 啲，即係真係原始啲，可能比較直接，即係可能人哋我哋社會化所講冇咁圓滑，冇咁面面俱圓，導致佢可能冇朋友。但係我哋因為都係唔知佢背景，佢亦都冇講太多，我哋都冇追問啦嚇。當然咁，所以從個夢以夢論夢去推論嘅話咧，我哋會估其實呢方面的而且確係令到佢有困擾。如果唔係都唔會重重複複咁發啦，係咪？仲要一路追住佢，令到佢有恐懼啦，即係可能試過好多失敗，真係。係啊，因為你冇得避噶嘛，你成日都講人係群體動物啦，我哋係需要朋友、需要社交嘅，咁令到佢產生咗啲恐懼，而係追住佢跑咯。而且我話潛意識靚嘅地方咧，佢真係佢揀過嚟嘅。我諗下嗱，黑猩猩啊，唔係黑猩猩，係猩猩，黑猩猩係另一種嚟，大猩猩，跟住佢個人猿，但係佢係一個人啊嘛。其實真係條進化論。咁而家咧，如果佢同人嗰個標準咁計啦，佢仲隔咗兩格，係啊，猩猩先喺個猩猩嘅狀態，然之後要去做人猿，跟住先至可以去呢個人。所以我話靚嘅地方，我希望大家明啦，我都盡我哋所能，因為有時有啲人反映就係得你哋兩個好開心咁見到啲夢好靚㗎咋，係啊，你可唔可以講埋俾我聽靚成點？我又以為自己講咗，咁但係我又唔知道係咪真係睇到啦。猩猩、人猿跟住人，咁佢其實都有排行㗎，要處理嘅時候都有排行咁樣。咁係咪真係要處理呢？咁當然啦，佢係年輕咯，係要處理咯，因為你仲要面對個世界㗎嘛，你仲係要闖㗎嘛。如果你40-50歲先發嘅話咧，可能我就話咁你開開心心做猩猩咪算咯，係翻返嚟 OK 啊，翻返嚟森林度，係啊，翻返個森林度。總之森林裡面點都有啲伴侶咪算啦，你諗住點啊？全世界都同中意你啊咁樣，即係所以年齡都係一個好唔同嘅解法嚟嘅。起碼喺我哋嘅角度就係，呢70-80歲我更加唔使理啦，更加唔使再做咩嘢啦。咁但係佢係年輕，佢真係要面對個世界嗰陣時，真係要係從猩猩變成人猿，人猿就變成嗰個人咧，咁先至係一個嗱 Peggy 嘅夢咧就係一個旅程嚟嘅。呢個妹妹嘅夢咧係一個進化嚟嘅。咁我哋都睇到個脈絡，咁都幾得意呢個嘅諧音啦。但係都係嗰句，如果呢位同學仔聽到嘅話，首先第一件事唔好負面地定論咗自己就係依家係猩猩，即係個起點冇差，絕對唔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啲嘢都係學翻嚟，即係唔會有人一嚟已經係人嗰個 level。咁我哋都係要學啦，都係會進化，會改變啦。咁所以呢個夢只不過係話俾你聽，喺呢個範疇裡面，你係需要進化啫。係咪？而且咧猩猩唔差㗎，其實如果嗱我哋以人為最高標準嘅話，你真係不遠㗎啦，係咪？不遠㗎啦，你咪鬥泥啊嘛，因為我就已經係猩猩啊嘛，咁樣。咁你話咦嗰個夢明明係猩猩追我，點解我係嗰個猩猩咧？咁其實咧每一個我哋都會咁樣諗嘅，即係都會有一個咁嘅假設，就係夢裡面每一個角色咧，你都可以當係自己嘅某一 part。咁咧就唔使喺度諗死啦，我係咪翻去要查下 National Geographic 猩猩係點啊？又或者 check 下呢個基因係猩猩係點？唔使搞嗰啲嘢㗎啦，你只係用一個 common sense 去諗。咁嘅時候咧，你就當呢一個係你嘅話，咁你嘅起始點就係猩猩。喺人際關係上面你就係猩猩。係啦，你擔心嘅係人猿啊嘛，咁樣更加好明顯係講緊人際關係。然之後你要搞人猿，跟住就變成人咁樣，咁就可以去翻個城市裏邊。咁係咪真係要去城市咧？都話啦，你而家20歲嘅話，梗係要去城市啦。你50歲嘅話就唔使去城市㗎啦。咁樣嚇。係可能第時將來你去完城市，你發現係原來做猩猩都唔錯，原來最適合你都係翻森林。嗰時你就有呢個選擇權咯。有就可以睇闊咗之後，你就有選擇咯。我哋成日都講係呢個係好好嘅。希望佢聽到啦，佢聽唔到都好啦。其他朋友仔我哋會話嘅，當一個夢公開咗嘅時候咧，我記得邊個話唔知係咪容教話啦咁樣。神話咧就係公開嘅夢，夢咧就係私人嘅神話咁啦。如果頭先呢個猩猩夢咧，其實好可能係呢一個人成世嘅夢嚟，等於你個輕鬆行眼路喺你之前，其實我識你咁耐都知道嗰個 theme 啊係好耐㗎啦。然之後 last 到而家都係行緊條路嘅，不過條路唔同咗啫嘛，唔同咗都係你個 main theme 嚟。main theme 咧有時除咗係你個主題之外咧，仲可以係你個 calling。咁如果呢個同學仔能夠從
從猩猩變成人猿再變成人嘅話咧，佢將來咧就可以教人哋溝通。係就係可能人際關係嘅人緣嘅專家咯，就係。係咪？耶，係啊，咁當然呢個係我哋發下啲春秋大夢啦。咁條路咧係好遠嘅，應該咧就咁睇落去嘅話咧，就同阿 Peggy 嗰個咧不遑多讓嘅，因為係進化嚟嘅，係即係佢冇話過你今日食完一本書啊如何溝通咁樣，咁你聽日咧就變成搞掂，唔會嘅，唔會嘅，中間一定係鋪一碌。不過橫掂，我哋人生都係成日要揾目標、揾意義㗎啦，咁樣，咁不如用你自己嘅夢去幫你走去揾啲方向、揾啲目標、揾啲意義。就好過你走去求籤，走去睇相，然之後人哋呃一個目標或者意義俾你啦，好過咁樣咁解嘅啫。係咯，咁講開諧音咧，其實我哋解夢咁多年啦，睇咁多夢啦，其實都有好多好有趣關於諧音嘅夢啦。譬如我哋以前有個朋友仔發咗個夢，其實個夢內容已經唔記得咩，總之佢發夢咧入邊咧有沈殿霞，後生嘅朋友可能唔知邊個沈殿霞，就係一個肥肥咯，肥肥咯，以前一個好出名嘅明星啦。咁總之喺夢入邊咧就出現咗沈殿霞啦。咁我哋成班朋友喺度解夢，喺度討論咗好耐之後，跟住突然間我靈機一觸就講沈殿霞，跟住我就同咗朋友，我突然間彈咗一句就，佢會唔會叫你就係沉殿霞啊咁樣？係啦，因為沈同埋沉係同一個字嚟嘅。殿咧其實都係沉殿啊嘛，係啦。沉殿即係爭3點水嘅一個殿。係啊，咁霞就咪霞咯，咁樣。咁你話牽唔牽強咧？嗱，牽唔牽強咧就視乎對方嘅反應。如果對方咦係喎，咁就唔牽強。咁你話牽唔牽強？咁其實咧，當你解得多嘅時候咧，你知道你嘅潛意識玩緊嘅係咩遊戲？潛意識好中意玩猜謎遊戲啊，好中意玩童話故事啊、神話故事啊呢啲嘅。咁你習慣咗咧，就知道呢啲字咧應該點講咧，唔會錯得好遠㗎啦。而且印象中咧，佢係有個好好嘅反應，話俾你聽，好似係啱，係要沉澱下嘅。係啊，即係可能要沉澱下。係啊，因為我哋有時嗱當然啦，有啲人係從來都唔去處理自己嘅內心啦。咁但係咧，我都知道有啲同學咧，上講我堂又好，或者佢上咗人哋嘅堂，覺得呢啲嘢好就衝埋嚟，我哋上埋嚟我嗰堂都好。咁我有時都會知道，佢哋就搏晒命去食啲知識，搏晒命，呢樣又上下，嗰樣又上下，聽足1日7堂咁樣樣。但係咧，其實食完咧，如果你唔沉澱咧，都係嗰啲叫囫圇吞棗啊，係咪？咁然之後你吞咗一堆嘢，好啦，你空有一堆嘅 keyword， 空有一堆嘅術語，但係冇搞到裡面。好多時咧，我哋點解有時講下解下夢，然之後話你翻去諗下啦，你今個禮拜動高床板，所以我啲同學都知嘅，佢哋一定要帶住個床板，個床板孭住個床板。你啲講笑咋嚇？佢哋唔係咁樣，我翻下我次都話你翻去動高個床板諗下啦咁樣。咁點解要咁樣啊？係要沉澱嘅，係因為你面對緊嘅其實係一啲你逃避緊嘅嘢嚟㗎嘛，你唔知嘅嘢嚟㗎嘛，冇理由你今日上完堂，聽日搞得掂㗎，係咪？你冇乜嘢可以今日上完堂，聽日就識㗎喎，就算係 skill 都冇㗎喎。你今日彈完琴，你冇理由聽日可以月光曲搞掂㗎喎，唔會㗎喎，咁樣都係要時間，都係同樣道理了解自己都係練習啦，要沉澱下啦。所以呢個嘅沈殿霞，相信咧沈殿霞係咪有個女㗎？欣宜咯，係啊，欣宜咧，你如果聽到嘅話，原來我阿媽個名係咁樣解，唔係啊，只係咁啱啲一個同學咁樣樣，即係你唔好以為以後見到沈殿霞就係咁解。不過你用呢個方法解亦都唔會太差咯。但係都當然啦，即係再三強調就係個字點樣解，個諧音係咪咁樣用，都真係要睇翻個夢內容嘅。係啊，就唔係一見到沈殿霞就係叫你沉澱下。但係我會覺得你當住呢一個係一個小工具用住先都得。仲有好多啦，即係譬如有另外一個朋友就係發夢喺麥當勞執到一箱鉛筆啊，一箱鉛筆都係一個諧音字嚟㗎嘛。一箱鉛筆係咩？當然係一箱嘅鉛筆啦。咁但係我哋嘅解説就係一個箱已經完畢啦。係啊，一個箱口嘅鉛筆啦，即係咁鉛筆即係 finish 啦。因為潛意識真係唔會打4個大字俾你，你個箱好快唔係咁樣出㗎嘛，佢係會出啲故事俾你㗎嘛。係好多你有個夢都係叫土耳其啦。係啊！我而家會話，如果每一次去呢個土耳其菜咧，我都會話食全世界最虔誠嘅菜就係土耳其。咁可能你到而家都唔知我講乜嘅。土耳其應該點講咧？禱告已經祈咗啦，係啦，個土已經祈咗啦。係啦，個土已經祈咗，係啦，咁就叫土耳其。係啊，我發夢係活咗喺土耳其40年啦，咁樣咁當時我冇40歲㗎，咁啊後來我諗下，土耳其就係等於祈咗土。係啦，祈咗土啦。係啦，祈咗土。當然啦，呢啲有啲係要睇
睇埋夢內容啦，咁我未必記得翻啲夢內容啦。如果你冇睇夢內容都好啦，其實夢本身咧都係好可愛嘅，即係好似頭先嗰個土耳其咁啦。係一雙鉛筆啊。係一雙鉛筆啊。有啲糖水煲叫不想起來，唔係想不起來，係我都真係幾乎想不起來，係想不起來咁樣樣。咁其實佢係語帶相關，一語可以兩三個解釋㗎嘛。咁第一就係可以用個詞根不起嚟啦，咁就想不起來啦，係咪？第二就係真係諗唔起啦。咁如果淨係聽個聲音，淨係聽個音，唔睇個字嘅話，想不起來就係唔想起身啦。係啊，咁樣。正如頭先你個妹妹都話嗰個好問題咧，頭先要講嗰個咧，就係話你驚啲乜啊嘛？係啊，你問佢驚啲乜？咁嘅時候，視乎你嗰個語氣嘅啫喎。即係如果佢突然間諗驚啲咩啊？係你驚啲咩咧？如果你問下你究竟驚啲乜咧，咁就好似一個問題啦。咁但係你驚啲乜咧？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confirmation 嚟嘅喎，即係其實你冇嘢驚㗎。冇嘢驚，你驚啲乜咧？驚啲乜咧？係啊，你使乜咁驚咧？類似咁嘅時候，你都可以講呢句你驚啲乜咧？咁可能佢嗰一刻嘅 release，頭先你話佢個樣有少少唔同咗，即係忽然間喺度諗係喎，我驚啲乜咧？咁都好好嘅喎。如果佢咁樣諗嘅時候咧，我諗嗰個黑猩猩，我成日都講黑猩猩。咁咧個夢咧應該係會有啲唔同，係都係理解咗。其實真係驚啲乜咧？人際關係嘅嘢總有好有唔好㗎啦，咁樣。咁你又唔使對住全世界好㗎嘛？咁咪可能可以輕鬆啲咯。咁其實咧講諧音嘅夢咧，最後一個就係咧，我覺得最經典嘅對於我嚟講，因為咧經典嘅地方係呢個夢咧係震撼我嘅位，就係佢用兩個字好形好色咁講嘢一樣嘢俾我聽，係以前一個學生嘅夢啦。夢大約個內容咧就係喺夢入邊佢發夢見到水底有一雙臭咗嘅鞋，大約係咁樣啦。咁 details 唔講太多。咁總之佢同佢解夢嘅時候咧，佢就話都唔知點解啲臭鞋係會喺水底成咁樣。但係咧當我一睇個夢嘅時，我係覺得好震撼嘅，就係潛意識係可以既唔使講粗口之餘，又俾我知道個夢者用緊粗口嚟鬧自己，而亦都俾我知道佢鬧自己鬧到幾絕嘅程度。你諗下，我哋好多人都對自己好 harsh， 但係唔會 harsh 到首先唔會用粗口鬧自己啦，即係可能有啲人有啦嚇，咁我冇啦。咁但係有啲人係會用一個好差嘅一個字，嗰個本身夢者係女仔嚟嘅，但係又用一個臭鞋嚟鬧翻自己喎。即係你諗下，嗰人係鬧自己鬧得幾勁啊？係咪？呢個係對於我嚟講係我睇咁好爆啊！係啊，對於我嚟講係好爆、好勁嘅一個夢嚟嘅。其實係當然啦，我哋不以別自評嘅，即係我哋冇去詳細去解佢個夢。但係有時咧，有啲同學好好㗎，俾咗佢啲夢我哋睇啫，一睇哇喺我哋喺度話話聲啦咁樣。但係亦都帶住個除咗係覺得係有趣之外，亦都要帶住一個憐憫同埋一個大家同一條船，大家都係咁樣捱過去嘅一個人嘅諗法去睇咧，就係各自有各自嘅，即係我記得唔自由係邊個講啦，就係開心嘅故事咧係千篇一律嘅，唔開心嘅故事咧各自個精彩嘅，即係你睇住嗰個黑洞又係黑洞嗰個夢啦，佢嘅人生啦咁樣，呢個人緣又係有個人生啦咁樣。臭鞋話要講得好小心，臭鞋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人生啦，大家嘅人生咧都係面對緊一啲佢哋好困難嘅嘢啦，唔同嘅嘢啦咁樣。Peggy 就可以教到佢哋，可以其實輕鬆行爛路，我相信唔係淨係 Peggy 一個要嘅，我都要，你都要。嗰啲頭先我哋講開嗰啲夢嘅夢者啊，發夢嗰人我哋叫夢者，佢哋都要可以學到面對緊輕鬆可以行到黑爛路嘅話，其實咧都係一個我成日都話功德無量嘅，可以令到佢哋可以有呢個咁嘅轉變或者機遇，係契機咯咁樣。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咁多啦，下一集咧我哋講一樣好得意嘅嘢，嗰套戲啊，講一套戲。係啦，我哋就會講下咧 Netflix 上年有套電影啦，叫做《童夢大冒險 In Your Dreams》。咁我哋就會從解夢嘅角度、原生家庭嘅角度、唔同嘅方面咧去講下呢套戲嘅，記得留意啦。係啦，你如果介意我哋劇透咧，你就最好睇咗先。你如果唔介意嘅話咧，我哋下一集就會講呢個夢一定劇透嘅。咁所以如果你想保持神秘嘅話，你就自己睇咗先啦。咁樣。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好啦，拜拜。